喂，正喎，喂，正啊！呢個係嗰個咩啊？你好似淨係識食木，又話唔好講過咁嘅，得500匹咋，唔夠錢咁點算？相信大家對泰國嘅碧絲一啲都唔會陌生，但係移居咗過嚟泰國，發現另一間3大超市之一嘅 Lotus 先至係最好行，因為大部分嘅 Lotus 都光猛啲，手推車又新淨啲，連啲貨物嘅分類咧都好啲，所以今日咧就帶大家嚟 Lotus 行下。諗翻咧嗰陣時咧，我哋成臨尾一日沖廁咧，一定係沖去啲超市度咧，瘋狂咁買埋啲手信，買到一抽二掕咁樣。咁但係咧就成日都唔記得咗咧，最尾一晚其實先要食埋個最正嘅甜品做結。冇錯啦，咁咧又唔想咧稱住一袋二袋嘢咧，又要經過7再入去先至買甜品喎。所以今日我哋有一個企劃。咁我哋今日挑戰用500匹泰銖買呢邊 Lotus 嘅泰式甜品或者泰式糖水嚟試下好唔好食，跟住再推介俾大家，或者試到服嘅就可以叫大家慳翻唔使試，好冇？得500匹咋，唔夠錢咁點算？唔夠錢咁啊食少樣。但係好想試喎，匿埋先。好想試咁都冇辦法。想試話下次再試咯。好想試咁咪要揾多500匹翻嚟試。而家呢個人有人中意睇嘅，咁啊下次再拍過啦。咁如果冇人中意睇，咁你冇得試噶啦。有人中意睇我先有得試。即係有人中意睇，我哋就要食好多甜嘢噶啦喎。係啊，你中意睇我食多幾樣甜嘢，呢個唔食甜品嘅人都食俾你睇啊！無啦啦話自己唔食甜品啊！咁第一站咧，我哋梗係嚟到冰櫃嗰度啦，揀甜品係嘛？冰櫃呢度咧有幾款甜品都幾吸引嘅。好，我哋就睇下有啲咩甜品喺冰櫃揾到先。喂，正喎，喂，正啊！呢個係嗰個咩啊？綠倉啊！綠倉即係露楚啊！露楚啊！椰汁味。正啊！呢個要試啊！呢個喺出邊食，成日都有烏蠅嬲住，呢度唔使有烏蠅嬲住有得食。我要試呢個，我要試呢個。試呢個。呢個。咩嚟㗎？紫薯芋圓啊！紫薯味嘅芋圓，呢個係要冰熱食嘅。哇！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係呢個都係成日見到喎，馬蹄嚟嘅喎 ，water chestnut 喎。呢個都係要擺入微波爐食嘅，擺入微波爐食。頭都講乜春啊？嚟擺入微波爐整熱佢。好，就咁。呢個係咩喎？之前細個食嗰個雪裝蛋糕，嗰個雪裝蛋糕。頭女又講乜春啊？係咯，你之前話見到有隻，有冇呢度啊？咦？呢隻啊？呢個係班蘭味嘅雪芳蛋糕喎。呢個當甜品食都正啊，係嘛？哇！見咗好大半數咯。可以我想問咧，燕窩算唔算甜品啊？燕窩梗係算啦，有陣時人哋啲我哋得500匹，點樣買燕窩？幾多錢啊？啲燕窩好平，又係抗拎拎喎。幾多一盒？如果啲人離12開，樽真係要買燕窩，即係食開燕窩啲嚟要買。一盒12樽。 12樽都係869匹。
即係圍翻港紙幾錢啊？200幾蚊十二樽喎，你香港賣唔止啦，一盒得個6樽都好似300-400。佢仲有白蘭士味，佢仲有白蘭士味。係，你都係講翻中文啊！我頭先見到咧，有嗰個好出名嗰個咧，大城府嗰個桶啊，呢度有得賣。好似一條條試下先絲嗰只啊嘛。有啦，見到啦。喂，仲有好緊要嘅嘢。哇！有芒果糯米飯。芒果糯米飯，喂，冇理由唔買啦。個人都知，就睇下呢度啲芒果糯米飯好唔好味得過出邊嗰啲喎。好啊。邊個？哇！有班蘭味嘅糯米糕嘅切。見到有人啊嘛，嘟咁樣，個叔叔又喺度睇呢個，好嘛？咩啊？白色呢個好似好正，喂，食啦！哇！跌咗粒糯米飯落去咁，超級味，就睇下超級市場嘅芒果糯米飯夠唔夠正嘅手啦。呢隻啊，有咩分別咧？有幾種喎？咁嚟睇下。有白色，有綠色，形象鏡嘅佢。試邊隻喎？試邊隻得？有色睇。試綠色咯，應該都係班蘭味啊，好嘛？我見啲人夾住食到都得意。哦，你有兩隻味喎，我有兩隻色喎。試呢個啦，好嘛？哇！一定係要兩隻味，一隻冇味。係一隻冇味。淨係白色啊！你個朱古力咧？都話揾唔到咯，唔要啦，揾唔到點要啫？啊，唔知大家平時喺泰國嚟泰國旅行，譬如喺7-11啊或者碧斯，會唔會都買啲甜品返酒店食嘅咧？有冇試過一啲好正嘅，都可以介紹下俾我哋，等我哋都試下係咪真係咁正？去街嗰度最中意都係食芒果糯米飯。你好似淨係識食芒果，又話唔好講到我咁嘅，自己又要提翻我識唔識嘢咁樣，又話唔好講到我淨係識食芒果糯米我淨係飯，識食雪糕。係咯。其實垃圾還垃圾，雪糕嚟講咧都好多款式。有個芒果雪條喎。其實不過我哋而家買唔到雪糕啊。係。我都想試下呢個，買齊晒啦！我哋咧而家咧就翻去屋企試食。係啊。好冇？係啊，仲要接埋個仔啊，就嚟夠鐘放啦。係。Let's go。 Let's go，嗱嗱聲。